開始嘅，開 cut 㗎嘛？你影一影嗰度啊，紅野古道按內場開場白啊，有冇自拍模式？自拍。呢度係個咩啊？莊景輝係呢度係紅野古道，自拍緊啦我已經。 OK，正式係 Day One 開始行呢個紅野古道，係位於日本紀伊半島嘅一系列古，唔係你唔可以影我個樣，影風景㗎，唔係你個樣啊！唔係你可以配音噶嘛？有啦，我知。行啦，我哋。紅野古道係位於日本紀伊半島嘅一系列古老朝聖路線。係咪要影嗰啲轉場咧？係啊，係啊，佢好似有個 AI 廣場。呢條繩好撚鳩棘喎。本身係俾你手。咁樣夠啦。掂得啦，唔影啦。終於嚟到第二個吸引嘅地方。你去先啦，唔好行錯路。轉頭搭車到，好撚靚，真係唔係講緊笑。喺相機睇好撚靚。咩？你認真㗎？點樣爬？講真唔係好識爬。雖然我讀醫科。咩啊？我喺度，終於上到嚟，上到嚟呢個起點啊！我都唔知呢個叫咩其實。起點嘅觀望台，只係行咗1kg 啫，1kg，我1km 已經係攰咗啲語無倫次啦。佢係滴撚晒汗，但係我想走啦已經。想而家 book 翻幾日大班酒店瞓啦而家。點解咁樣？你喐唔到嘅 sorry。得咗。其實都幾多人行到呢度。行啦收隊，下站見。影喎，而家影緊啦。第2粒咧 ，OK。屌你老母，有蜘蛛絲嘅。3粒 ，OK。係喎，好多紅葉喎頂。而家我哋行咗4公里，已經到達咗一個終點站，係有啲村落嘅，唔係有啲民宿嘅。我哋即將進行呢個部落衝突環節。嚇！輕鬆啦嘛，睇下先，睇下啲風景先。我哋行完啦已經。嗱，呢班咧就係團友啊。其實係啦，團友。佢哋個背囊咧留意到咧。其實係同一個款式嚟，證明佢哋係一個團隊。但係其實我哋都係一個團隊，因為咧，我哋係買咗隻熊，影下隻熊，呢隻熊，我隻熊喺度，收埋佢，收得好埋，驚跌啊！驚跌咗隻熊，好貴啊隻熊。仲有隻 Monbel 衫，Feel free to use。即係講緊你對鞋，如果係行咗4公里已經爛咗咁，
講真啦，如果你開頭買嗰支 Monbel 嗰支自拍棍行山竹咧，你會唔會太開頭啊？屌，其實我再叫你買啦，屌！呢嚿嘢係啊，我咪叫買支行山竹咯。行山捉埋呢個啊嘛，嗰陣時都冇呢嚿嘢。唔係，咁你咪有嘅時候，咁開而家咪揸埋啲行山竹，再加埋支鹽包好啊！黐撚線啊，買咁多啲行山竹。你拍片啊嘛？揾個膠紙綁撚住咁樣算啦。咁喺邊度膠紙啊？民宿攞諗咯。嗱，啱啱買嘅呢支竹應該係買個假。Black Bamboo，唔係因為你行山竹你用緊嗰陣時，你冇講緊係500yen，係要逼嚟逼。 500 yen 廿幾蚊，咁如果好有用。我停行。如果冇買呢支嘢，應該死唔㗎。係啊，跟住可以吸落去嘅，因為唔係咁即係可以隨時拎 OK 出嚟。咁你停一停機先先擺喺度咯。之後你係咪撳呢個掣啊？你自拍嘅時候，咁你咪鎖上去甩，咁咪冇你少啲自拍棍咯。自拍棍，唔通你呢兩支行山竹加自拍棍兩三支啊？咁但係我如果平時出街，我撳咩掣完啊？撳咩掣完啊？咁依家就咪有自拍棍咯。屌你老母！屌你咁啊！即係兩個都要買咯。係啊，撳真係咩掣完啊？咩啊？喺酒店偷嘅飯碟，偷啊！一人一個啊，唔拎啫嘛。我做咩唔攞啊？要唔要食啖啊？唔係咩味啊？三文魚啊？吞拿魚，吞拿魚係啊，唔係三文魚咩？我吞拿魚，佢吞拿魚，係好食嘅。飯團咯。 OK，但係有咖啡飲，好吸引。講真呢個。呢招啊，好吸引。 Hello，而家嚟到一個終點站，我哋買咗嘢飲，買咗咖啡，非常之好飲。跟住我同佢哋講，等下先啊。好講。我同佢哋講話，我哋之後揾到錢，就喺呢度買樓、做生意、過呢啲生活，每日就係飲咖啡、飲酒、入女。食煙、水槽，呢個只係阿康嘅意見，係唔係我同阿 Sam 嘅意見？即係代表我自己嘅，唔好意思。係佢同我哋講啫。係，我同佢哋講，呢個係我提議。呢個係要佢哋贊成飲咖啡、飲酒嘅，其他唔知。跟住隔離嗰兩個外國人係全程同我哋一齊行，差唔多。基本上係啊。其實佢哋係咪同我哋住同一間民宿㗎？好似。唔知你問啦。有機會㗎。咩啊？我哋今朝咪見到佢兩個咯。係啊，但係佢哋寄行李㗎嘛，佢哋寄11號翻去攞啊嘛，佢哋唔係就係佢哋咩？係咩？係啊，我仲認得佢哋個袋咯，係佢哋啊。OK。哇，好撚你喺度黐眼先。咩字啊？木之呼吸。其實真係足型啲，講真。係㗎。我覺得病夫係型啲。耶！拍緊片我度都。你有冇嘢講啊？木之呼吸。茶之呼吸。拍專場。而家我哋做幾多 K 話3K。等我試翻下先。仲有3K 嘅時候，有人已經支撐唔到啦，好似開始食第一包能量啫喱。咩啊？好好食，最好食啊！啱啊！俾埋阿東個包佢啦。我俾晒佢啦，已經。我袋3包，佢袋3包，你袋2包嘛。俾多包佢啦。佢似好需要。好彩我練開跑，好似冇事。佢又唔知係咪粗開腳，天生就咁勁。佢唔知搞咩。其實好彩冼國東冇嚟。冼國東嚟咗應該係前2公里就應該係叫咗110走啦，已經。所以其實係咪都
係咪都享受唔到佢俾咗錢嘅酒店？同埋伙食。跟老王子終於到咗，雖然我唔知影唔影到我，因為我而家大頭燈應該勁爆光，但係我哋終於到咗跟老王子，佢哋喺前邊，返到民宿再見。終於返到民宿啦！大家望下間房，笑乜鳩？Kobe 係咁笑鳩你咯，係咁話你好好笑咯，係咁個 story 話你好好笑。你做乜撚嘢？做乜撚嘢啊？Kobe，我咩樣喺呢個房？我咩樣啊？呢個咪插仔樣。因為我想剪呢個房。呢度阿 Sam 間房，其實係幾好私人。阿方間房，依家唔係房嚟，有簾㗎，有簾㗎，係咯，有簾㗎，幾好私人嘅。其實我間房正啦，長大，多謝冼國東。呢度拍咗咯，好似係。我哋而家已經沖完涼，準備瞓覺啦。我未食過，唔係大家都係拉緊筋啊，係呢度要食宵夜。佢仲要寫緊，終於開始佢本第一版出走研習本啊！係啊，lunch 冇食過嘢。我哋聽日瞓醒，我真係想知你寫到啲咩。聽日瞓醒早餐見。攝咗，基本上係我想講我哋後半段行路咧，冇乜錄過，冇乜拍過啲咩咯。基本上係完全冇氣力錄同埋勁黑咯。係啊，係完全係拍唔到片嘅後半部係。我有瞬間有啲就係死嘅。呢條友，但係呢條友水我哋過嚟，哇全程平路。條友趁長巴士而家，個條友趁長巴士。呢個係一個資訊小錯。快啲 show 你啲三輪巴士出嚟！你未撚啲，仲未撚啲呢條友？呢條友係攰撚到三輪巴士都貼唔到。啱啱已經瞓定，我已經瞓咗一陣。好，聽日見大家。